屋企嘅老人家成日都咳，仲有好多痰喎，你會點處理呢？老人家咳嗽嘅力度唔足夠，如果都係有痰而咳唔到出嚟嘅話，跟地心吸力跌咗落個肺度，好容易成為肺炎。我哋咁咧主要都係分風寒、風熱同埋風燥嘅。咁我頭先都講過啦，白色就係寒嘅，黃色就係熱同埋燥嗰個風味咯。覺得成日都頭暈頭痛，你又知唔知係咩事呢？今日唔舒服，我唔想去啦。今日見到啲嘢，我唔想食啦。今日我唔想講嘢啦。咁食咗啲食物嘅刺激咧，咁佢會突然間咧個腦裏邊嗰個神經傳遞物質，突然間咧可能咧嗰個輸送唔平衡，咁於是咧個腦裏邊好似產生大量電波咁樣，咁於是就某一個位脹大。腰骨同埋膝頭哥成日都痛，你又想唔想揾到解決嘅方法呢？骨盆而家係前傾嘅，你幻想好骨盆係個湯碗向咗前倒，咁呢個就係一個唔好嘅狀態。咁反之，如果我哋收翻多少腹，收翻多少囉柚咧，咁其實條腰咧就會自然係鬆啲。腰背痛咧，其實我哋中醫學嚟講叫做一啲慢性嘅疼痛，咁會建議用翻一啲外用嘅膏布啦。咁我哋亦都有一啲藥膏可以幫到呢啲疼痛嘅。3月28號起，逢星期五下晝3點鐘，歡迎大家收睇3代萬年青健康探討嘅節目。